係咪一見到首詩就嘗試用文字意思去理解？如果係嘅話，你就大錯特錯啦。只要達到呢4樣嘢，其實你已經明咗首詩一半以上。人生其實都係咁，就算你幾有目標，你都知道你最終都會達成到你嘅目標，你總會有棘住嘅時候。喺呢個時候，你係掛住朝早不安，定係停低好好休息咧？你有幾耐冇思考過自己喺不斷重複嘅日常生活裏面重新審視自己咧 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英文學習 and English Underachiever 嘅 channel， 我係 Matthew。今日係2026年4月14號，佢哋 DSE English 開考得返3日，相信讀 English 嘅同學一諗到 Unseen Poetry 就已經覺得好無助。今日就等我分享 Unseen Poetry 要點準備啦。既然要講詩，當然要有例子啦。而緊貼潮流嘅我冇理由唔講 Richard Dove 嘅 Vacation 啦。喺真係剖析 vacation 之前，首先要糾正一下同學理解詩嘅觀念係咪正確先？你係咪一見到首詩就嘗試用文字意思去理解？如果係嘅話，你就大錯特錯啦！唔係唔使理字面意思，只係呢個 approach 係最慢最危險嘅。咁唔睇字面意思，要睇咩啊？其實睇詩第一件要做嘅事係留意 form and structure。Poetic form, stanzaic form, metrical feet, rhyme scheme， 只要達到呢4樣嘢，其實你已經明咗首詩一半以上。咁依家我哋就用 Richard Dove 嘅 Vacation 做例子，我哋先睇頭4行。I love the hour before takeoff, that stretch of no time, no home, but the great final seats, linked like unfolding paper doors, soon we shall。首先，我哋可以見到首詩係 free verse， 即係 irregular metrical pattern，no rhyme。另外，首詩亦都係 stychic， 即係冇分 stanza。雖然首詩用咗 irregular metrical pattern， 但我哋都可以 observe 有冇一啲 pattern 嘅。例如 ，the first line is loosely iambic。除此之外，我哋都可以留意到首詩係有trisyllabic grouping， 例如 unfolding， 基本上我哋已經答晒前面 poetic form、stanzaic form、metrical feet、rhyme scheme 4樣嘢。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諗下頭先讀首詩嘅時候俾咗咩感覺我哋。我哋再聽一次頭4句 I love the hour before takeoff, that stretch of no time, no home,But the great final seats, linked like unfolding paper doors, soon we shall。 有冇覺得好想瞓覺？你係啱㗎，其實首詩嘅 form and structure 係營造咗一種 dreamy 嘅感覺，而 loosely iambic 再加 trochee 同 trisyllabic grouping 又打亂咗個節奏，當中嘅 stressed song 又俾到一種期待嘅感覺。我哋由詩嘅聲音表達就已經知道作者利用聲音編排反映咗旅客嗰種又期待又怕受傷害嘅感覺，對於未知有期待亦都有不安。咁我都用咗英文 summarize 一次頭先講過嘅嘢，大家可以停低睇一睇。咁睇完頭先個 summary 啦，其實當大家遇到 unseen poetry 嘅時候，可以跟住嚟緊我講嘅方向去做，聽、feel、睇、諗。先用 form and structure 加朗讀，聽一次首詩嘅節奏、輕重聲、聲效，然後再感受呢啲嘅聲音編排俾咗啲咩感覺我哋，跟住再睇首詩嘅遣詞造句，最後再諗首詩想表達咩，由 sense 感官到 perception 感知，再由 analysis 分析到 concept 概念，你就可以徹底明白首詩主要喺度做緊乜。你嘅答案亦都更準確。講完點準備，當然要實戰啦。呢度我模擬咗 Paper 2 Section C set 咗3個關於 vacation 嘅小分題，同學都可以練下筆。Sample answer 我都放咗喺度，大家可以停低望一望。影片最後呢 part， 無論你係咪讀 English， 又或者已經出咗嚟做嘢，都適合睇嘅。雖然應該冇人會睇，究竟點解要睇詩？又或者講窄啲 ，Richard Dove 呢首詩又關我咩事呢？
雖然首詩表面係講緊一啲再平常不過嘅生活體驗，放假去旅行、等飛機、夠鐘上機呢啲嘢，我一年都做唔少次啦。點解要浪費時間聽 Richard Dove 講啊？其實人生無常，好多時我哋都會因為一啲外在因素而無法前進，就好似等飛機咁。你知你陣間就會上機，去你想去嘅目的地，但過程當中你係唔會一直都邁步向前嘅。你總會有被停低嘅時候，咁喺呢個時候你又可以點呢？ Richard Dove 話俾我哋知，咁我哋咪好好享受當下咯，停低休息下，望下身邊嘅人發生緊啲咩事，而佢哋又點樣反應，最後懷住原本不安又期待嘅心情整裝待發。唔知你同唔同意我嘅講法？我亦都唔知你同唔同意 Dove 嘅觀點。人生其實都係咁。就算你幾有目標，你亦都知道你最終都會達成到你嘅目標。你總會有棘住嘅時候，喺呢個時候，你係掛住焦躁不安，定係停低好好休息呢？你有幾耐冇思考過自己喺不斷重複嘅日常生活裏面重新審視自己呢？其實幾分鐘睇一首詩嘅時間，我哋就已經可以做到晒。好，咁講翻點解我會話今年 DSE Reading B2 有洋葱呢？唔知出卷嗰個有心定無意，但係都係無心插柳柳成蔭。因為其實考 DSE 呢個時間就好似候機咁，就係一個被卡住嘅時間。但你都可以學下 Dove 咁吸取當中養分。考評局喺考試出篇咁嘅詩，其實係好有共時性嘅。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另外，我嘅中二至中五 online 1對1英文課程依然持續招生，有需要可以 IG 或者 Threads DM 我。仲有 Threads 上會有影片筆記，唔想錯過就要 follow 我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